今日開始咧，好想嚟到去分享一個咧，我自己最喜歡分享嘅一個嘅主題，就係叫做安息之所。哇！我好鍾意呢一個嘅主題，因為咧呢個主題係喺我自己人生裏面咧最祝福我嘅。我發現咧，其實每一日都係好似咧我哋嘅心臟嘅一下嘅心跳。其實每一日咧，按照上主嘅設計咧，係由日落之後開始嘅。嗰一度咧係一個進入安息嘅地方，所以咧我哋咧係要進入一個安息之所。呢個安息之所咧，我會慢慢去分享咧，我哋點樣去尋回呢個安息之所。咁喺日落之後咧，就好似心跳嘅首先嗰一 part 咧，係一個嘅 relaxing phase，係一個嘅放鬆，以至咧係 be refilled，係咧嗰啲血咧係重新嘅注滿啊！咁以至去到咧日出嘅時候咧，咁咧就係一個嘅action 嘅時候啦，去表達嘅時候啦，去出發嘅時候啦。咁呢個就好似個心臟咧，去泵出嚟嘅嗰一下咧，係泵得咧係有力嘅、圓滿嘅。所以個關鍵咧並唔係日頭嗰一下泵成點，而係首先嘅係我哋進入嗰個 resting place。所以呢個主題嘅係你叫做安息之所。喺以賽亞書66章嗰度講到咧，係上帝佢話咧，個天係我嘅座位，地係我嘅腳凳，但係人你為我去做點樣嘅宮殿呢？邊度係我安息嘅地方呢？所有都係我做嘅，但係我要去揾嘅，我要去揾到嘅，就係我哋心裏面嗰一個嘅地方。聖經裏面話咧，係我哋好虛心、貧窮、痛悔，並且因着上帝話語而戰兢嘅嗰一個地方，就係我哋嘅 resting place。換句話講，我哋人係萬物之靈，我哋有一個靈，而喺靈裏面最核心就係一個安息之所，一個 resting place。天父，我好想求你咧去祝福咧每一位聽到嘅朋友，我哋咧沿路去尋回我哋心靈裏面嗰個 resting place，讓我哋嘅生命咧係充滿住安。